我哋每一個人咧都係可以成為一個我哋叫做 broadcasting center，我哋每個人都可以咧去發信息。以前靠傳統媒體，我哋先可以成為明星啦，成為紅星啦。但係今時今日咧，你同我咧都係可以成為所謂嘅網紅，獨當一面，令更多人認識我哋自己。你哋有冇用？多唔多用？Facebook、Instagram，根據調查啦嚇，年齡比較大一啲嘅人咧比較多用 Facebook 㗎。再往後咧嘅人就會比較多用 Instagram，即係後生一啲多用 Instagram。YouTube 咧唔同年齡層嘅人咧就有自己嘅睇開嘅 channels 啦，有佢哋自己嘅同溫層啦，我哋叫做嚇睇開嗰啲嘅資訊咧，就係佢喺 YouTube 嗰度揾到。咁如果你用 YouTube 除咗作為一個 viewer 之外，當然你都可以作為一個 YouTuber 自己咧去發放信息啊。咁今日我哋唔探討 YouTube，我哋唔探討 Facebook、Instagram、TikTok、小紅書，我哋主要睇就中間嗰一個 LinkedIn。咁咧，我哋一路用呢啲咁樣嘅 social media 咧，整件事情就變得好唔同啦，個世界，因為咧我哋唔再係一個接收資訊，嗱睇 TV 聽 radio，傳統媒體我哋係接收資訊，而 social media 咧所謂 social 嘅原因就係咧，我哋可以喺呢啲平台裏邊咧建立我哋自己嘅 connections，或者我哋叫做一啲 friends list，或者一啲 followers，有自己嘅群體。每當我哋發一個嘅相片咧，一個嘅短信啦。而家我哋好多人用 Thread 啦，叫做趣啦，有 X 啦，咁呢啲咁嘅，甚至乎如果你多喺國內工作嘅話，你會用 WeChat 啦。咁 WeChat 唔係純粹好似 WhatsApp 咁樣啦，係用一個作為一個 messaging system 嘅WeChat 亦都有另一個角色咧，都喺嗰度咧，我哋可以發放相片啦、近況啦。咁呢啲我哋所謂叫做 news posts 或者叫做 posts 啦，一啲嘅。鋪嘢啦，我哋廣東話而家咧成日會講鋪嘢喺邊啲嘅平台上邊咧，令到我同你咧都係可以成為一個發放信息嘅中心，而人哋對我哋認識咧，好多時候就係透過我哋嘅 account 裏邊擺啲咩相上去啦，令人哋對我哋有一種嘅印象嚇。咁有啲人會覺得，你又去玩啦，其實可能你一年只不過去過2次、3次旅行啫。佢話，哇，你又去玩，佢又嘅原因係咩啊？就因為佢每次咧睇到你呢個名，並且你 social media post 出嚟嗰啲都係咧好正嘅一啲嘅馬爾代夫相啊、菲律賓潛水啊即係一睇嘅時候即刻會聯想到，OK scuba diving 徒手潛水就係等於你咁嚇。咁呢啲咧，我哋喺 social media 裏邊，我哋有好多開心嘅 happy moments，我哋要分享啊，開心時刻要同大家分享嘅時候咧，或者唔開心嘅感受同大家分享嘅時候咧，慢慢咧漸漸人哋對我哋咧就形成一種嘅印象嘅部分啦，慢慢去拼湊拼湊拼湊咧，就對我哋有一種嘅概念啦。